最近香港人喺英國最關心嘅其中一個議題咧，同埋討論得最多嘅咧就係10+1啦。呢一個咧係大家切身嘅問題嚟嘅。咁究竟係咪真係會推出呢？不如我哋今集問一問移民公司嘅高級顧問，睇下佢有咩睇法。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啦。而家排緊5+1，我當每年10萬人，我哋呢度係咪有50萬人啊？咁佢一下子得罪50萬人，係一個幾多嘅數字啦。同埋件事真係唔 fair 嘅，就算你可能問翻啲英國人，不過希望好似阿 Wilson 所講啦，即係亦都根據以往即係嘅案例咧，即係希望佢就算真係要改個 BNO 或者改個移民條例都好啦，都唔影響已經入境英國或者已經申請咗嘅香港人啦，因為始終大家嚟到英國咧，生活都已經係比較艱難㗎啦，咁啊。Hello，大家好啊！咁咧上兩集咧，阿 Wilson 咧就同我哋咧分享過即係申請永居同埋入籍咧要注意嘅事項啦。咁咧我都應承咗大家咧會同阿 Wilson 咧傾下，即係最近工黨英國政府咧就係有個新嘅白皮書咧，就係話咧改嘅呢個移民嘅政策就係由5+1咧變做10+1嘅。好多朋友咧都好擔心啊，咁啊差唔多咧日日都追住嗰個新聞去睇啦。咁啊，我今朝一起身咧 Facebook 咧就已經彈咗出嚟咧，就係話咧，琴日咧就係咧工黨嗰邊咧，即係政府咧就係已經咧就住有一個之前有一個民意嗰個咧就係即係簽署聯署咧，就係我哋超過咗1萬人咧，就係講話大家係要求BNO 嘅簽證咧就係唔好改做10+1嘅。咁好似咧都個辯論都幾激烈下啦，咁啊都好似話講咗3個鐘頭咧，大部分嘅議員咧都係提議咧就係咧保留即係5+1 貨呢個 BNO 香港人咁啊當然啦，即係佢哋辯論完都未有一個確實嘅方案嘅，咁啊我哋大家都喺度期待緊咧年尾咧佢嘅公佈。Wilson，作為呢個資深嘅移民顧問啦，你點睇呢件事咧？你覺得10+1係咪真係會影響到我哋 BNO 咧？尤其是我好緊張，因為其實我好快就申請永居啦，即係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咧，即係尤其是即係一早申請咗入嚟呢個 visa 而又移居咗啦，好似我咁4年有多啦，咁臨到埋門一腳，我哋好憂慮啊！你點睇啊？嗱，其實英國改政策都唔係第一日嘅事嚟㗎啦。我記得我入行初期咧都比較黑仔嘅，咁嗰陣時就14年啦，投資移民先啦，就係嗰陣時就1 mil 英鎊，就變2 mil 英鎊。咁點解講呢樣嘢咧？其實我見識所有英國改例咧，佢 end up 都係講分新舊制嘅。包括啱講1 mil 變2 mil 啦，咁佢會分2條隊去行，新入嚟嘅 newcomer 就2 mil extension 嘅，咁攞永居嘅當然係1 mil 啦，去到續期嘅都係1 mil 啦，去到佢一個截止日咧，佢先至會話呢日你都唔再攞永居咧就冇啦，就可能要跟翻新嘅制度啦，係咁樣行嘅。咁曾經咧，其實都有一啲喐動過永久居民嘅政策。咁嗰陣時就喐一啲 skill worker，佢就話本身就係4年就攞永居，就變5年啦。相信大家都聽過啦。我聽過。係啦，呢一件事咧，當其時執政黨都係工黨，咁結果佢有一個好快嘅 reaction，就改 immigration rules。就唔使搞啲咩過咁多會啊，成啦。咁 end up 有好多人受牽連啦，因為佢一個咁短嘅日期，亦都有個追溯期。結果咧就有個集體嘅司法覆核，件事去到09年咧，終於有個法院嘅判決。咁個判決咧係判咗 Home Office 敗訴嘅。咁2個大原則係啦。咁大原則係啦，咁嗰陣時大原則第一個咧就係話會破壞咗呢一班申請人佢個合理期望，因為申請入去英國嘅時候，佢哋4年同我哋今次一樣啦，
我哋入去申請，好似英姐你咁樣入去係5年噶嘛，expire 5年之後就攞到永居啦。咁佢哋當時就係4年變5年，咁呢個影響對佢哋合理期望，呢個第一樣嘢個法院話唔 OK。第二啦，就影響咗一個公平性啊，即係話我呢一件事嘅執行咁樣一刀切，係咪對於呢啲申請人去公平呢？咁結果其實移民局係賠咗好多錢，再分咗好多個唔同嘅類別，有啲真係俾人遞解咗出境，或者佢再翻嚟嘅，佢哋成日要賠翻錢俾佢翻嚟嘅。係，所以幾個考慮點啦。第一，呢啲咁確實嘅案例，係工黨有冇咁犀利嘅團隊可以揾到位去推翻呢？因為好多聲音啊嘛，有啲人就會話：喂，我唔使改咁多嘢㗎，我好快透過改 immigration rules 就可以即刻生效㗎啦。咁樣有個咁樣嘅講法嘅。咁但係我自己個人我就睇唔到，同樣地改 immigration rules，我點樣可以逃出到呢一個俾人哋引過咁嘅 case law 過嚟去借鑑？而我作為工黨啊，假設我打得贏嘅理據呢，我自己喺呢方面我就未係好揾到。咁你話好啦，我唔改 immigration rules，我就行一個叫做傳統啲嘅途徑，就真係上議院下議院咁樣去行呢。咁呢件事呢，其實最近嘅移民例就係 BNO 簽證嘅時候，佢推出咗個 BNO 嘅 Act， 即係 Hong Kong Act 出嚟嘅。咁當其時大家有印象呢，就係應該係2020年嘅7月 announce。咁嗰陣時就 announce 就話我個 Act 呢就出咗嚟㗎啦，實際生效呢，最快啊，佢嗰陣時就係2021年嘅1月31號。係。咁有啲因為嗰陣時個環境都唔穩定啦，佢仲特登推出咗呢個 LOTR， 大家應該有聽過啦。推出咗 LOTR 俾人喺而家乜都未定好嘅情況下，俾人咁樣入境過嚟。咁所以去翻英姐你嘅case 啦，如果你係都差唔多上岸㗎啦，佢咁樣去傾、去推、去過會，仲要呢個唔係當其時咁一致喎。嗰陣時係保守黨同埋工黨都一致覺得呢個係我哋要履行嘅責任。而家仲係咁有爭議性嘅話，佢可唔可以喺咁短時間內推行呢？咁呢個我覺得英姐你都可以係稍為叫放鬆啲，係啦。咁當然冇人有水晶球啦，咁可能佢真係有個好犀利嘅團隊可以好有系統推翻呢一樣嘢，但係我個人嘅睇法就係，我覺得就真係唔太可能，係難啲，係啦。我自己個人睇法都係即係期望啦，或者都係希望唔好搞到已經申請咗嘅人士啦。即係如果你話你未申請嘅，可能就快啲趕搭尾班車，唔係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可唔可以叫啲人話，如果你有心嘅，你就快啲趁佢未改到之前，我依家申請。就希望佢到佢 announce 嘅時候咧，我已經申請咗就唔影響到，係咪會係咁嘅 case 咧？喺私底下其實我啲親戚朋友啊、同事啊等等咧，其實我哋自己都做晒呢個動作㗎啦，即係未知幾時去都好啦，係啦，即係有個心諗住移民就應該要做咗先啦，你意思係？係啦，或者買個保險啦咁樣，咁因為首先啦，5+10+1，我哋淨係喺數字上，我淨係喺個IHS， 即係個移民醫療保險俾 NHS 個費用咧，我已經 double 咗啦。即係本身我而家係 around 5萬零蚊一個人，我又變10萬蚊一個人。咁姑勿論後邊真係會唔會變10+1，我呢一個叫做直播嘅機會都相當之高啊，係咪？咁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啦，其實喺政治上面咧，無論而家左中右，即係保守黨、工黨定係最右邊嘅Reform UK 都好啦，大家嗰個政治嘅責任都係要控制移民數字，呢個絕對係啱嘅。
係咁但係我點樣將呢一個政策實行得順順利利，冇乜阻滯，亦都係而家工黨執政嘅首要考慮啦。如果我要推一個政策，又司法覆核，又好多反對聲音，去到我任期尾都未推得到嘅時候，咁成件事嗰個爭取連任嗰個機會啊，就更加之微啦，係咪？隔咗咁多年先攞翻嗰個政權，咁我因為呢一樣嘢，去樹立咗一年啊！我哋要知道啊，一年申請 ILR 嘅人口啊，保守極都10萬人。而家排緊5+1，我當每年10萬人，我哋呢度係咪有50萬人啊？其實實際數字係有啲年份係14萬幾，有啲係12萬幾咁啊。Law roughly 保守，咁佢一下子得罪50萬人，係一個幾多嘅數字啦。同埋件事真係唔 fair 嘅，就算你可能問翻啲英國人，佢哋都覺得係唔 fair 嘅。英國不嬲奉行嘅就係係咪一個公平性？冇錯冇錯。咁呢樣嘢，我覺得佢唔會從同樣嘅錯誤喺佢執政嘅情況下犯兩次咯。重複犯錯係。冇錯。冇錯。頭先你講到有一個問題好好啊，嗱。你哋講到話有LOTR 啦，咁亦都有講到話續簽係唔會計落新制嘅，你覺得係咪咧？過往嘅慣例啦，係啦。以往嘅慣例咧，就係續簽就跟舊制，新入嚟嘅簽證就跟新制。英國其實都興㗎，好似我哋以前香港嘅公務員咁，佢都係分舊制公務員同埋新制嘅公務員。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嚟嘅，即係有新舊制嘅行法，都係一個好英國嘅慣例嚟嘅。你頭先講過 LOTR， 我又有一個問題想問啦。LOTR 計唔計入嗰5年嘅連續居住期入邊嘅咧？唔計嘅，唔計嘅，係啦，呢個都係即係啱啱講起 LOTR 咧，都幫一啲 LOTR 入境英國嘅朋友嚟到問一問翻，佢哋計算嘅其實同我哋一樣，係都係會跟翻嗰個 Visa 嗰個批核嗰日期嘅，係咪？冇錯，冇錯。咁你嘅估算咧，佢應該係年尾，即係或者即係佢都有講過，應該係年尾就會公布噶啦，咁樣。咁到時咧就我哋咧可以再傾下，即係睇下佢嘅新舊制有咩分別，好嗎 Wilson？ 好啊。其實英國佢改例都有幾多嘅 pattern 可以參考啦。年尾咧，佢話佢就希望完成到個討論啦。咁但係咧，英國不嬲嚟講，佢都係比較中意喺 Q1，即係3、4月即係春天嗰啲位啦，又或者係Q3 around 係9月至到10月啦，係 Q3 尾 Q4 頭咁樣，呢啲位去改嘅。咁所以我哋估算啦，都係咁講，估算咧就可能係年尾佢都未公佈到㗎啦。咁佢可能就係再諮詢討論，咁去到真係 Q1 尾3月就真係 announce 啦咁樣。咁亦都叫陰謀論啲咁講啦。就算工黨擺到明知道，喂係㗎啦，我係改唔到啊，我係戰勝唔到新舊制呢一樣嘢㗎啦。咁但係礙於佢有個政治任務去控制人口，冇理由大條道理而家 announce。即係話俾你聽個尾班車個期佢會縮到有咁短得咁短嘅，我相信。所以即係有意入境英國或者過嚟住嘅朋友就特別要早啲搞一搞啦，係啦，或者盡快去申請啦。咁到佢有咩公佈嘅時候咧，或者有啲咩新嘅消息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呵 ，Wilson， 你係啊，冇問題，係啦，我哋會密切為大家留意。係啦，我都好緊張下咁啊！不過希望好似阿 Wilson 所講啦，即係亦都根據以往
即係嘅案例咧，即係希望佢就算真係要改個 BNO 或者改個移民條例都好啦，都唔影響已經入境英國或者已經申請咗嘅香港人啦。因為始終大家嚟到英國咧，生活都已經係比較艱難㗎啦。咁啊，即係始終要投入一個新嘅地方，適應新嘅環境咁啊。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喺英國嗰度生活得開開心心啦，就盡快順利咁樣申請永居，然之後咧就入籍啦。咁啊，我咧就嚟緊就下年咧就會申請永居啦。咁到時我都有啲咩問題咧，都會請教 Wilson 啦。又或者如果各位朋友依家已經可能籌備緊啦，有相關嘅問題，好想問下 Wilson 嘅，即係或者係想諮詢下佢嘅意見咧，都歡迎你咧可以咧喺我哋嘅留言嗰度講啦，又或者咧我哋都 post 咗我哋嘅email 喺呢度咧，咁啊大家咧可以直接 email 我啦，同我聯絡啦，咁啊可以咧即係將 Wilson 個 contact 咧介紹俾大家，等大家可以直接同佢溝通啦，亦都可以咧私信我，就參加我哋嘅 Facebook 啦，遠親不如近鄰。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亦都好多謝 Wilson 咧俾咗咁多嘅專業意見啦，同埋知識咧，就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嘅。咁啊，今日嘅時間咧就係去到咁多，多謝晒大家。咁啊，希望你咧多謝個公仔 subscribe 同埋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次咧就再見啦。咁啊，多謝晒 Wilson，拜拜。拜拜。